5折出售，呢個樓盤竟然5折出售。曾經喺博愛路上最高傲嘅樓盤，佢喺而家嘅大環境之下，喺現實面前，佢終於肯降價啦。佢就係澳豐天譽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大家收睇呢班後生仔，我係 Kelly 啊。今期我哋嚟到澳豐天譽，佢嘅位置呢係位於博愛路上黃金中軸大道上嘅半山腰。澳豐天譽呢喺博愛路上係最受關注嘅一個樓盤啦。佢以前係賣22000一方嘅，佢咁貴嘅時候，我覺得佢樣樣都係缺點喎。咁而家係5折出售，咁又覺得佢有好多賣點喎。有咩賣點呢？首先，佢第一個就係而家價格嘅優勢，竟然係5折出售，仲加量不加價添。加量不加價，仲係精裝交付，90到100萬之間呢就可以上車啦。仲係3房2廳一次嘅，咁首付呢就15萬就可以啦。小心少。第二呢，佢嘅小區呢係十分之低密度嘅啫，成個小區係由別墅同埋9棟嘅住宅加埋起嚟，總共呢佢只不過係779戶，容積率係1.5嘅，車位配比呢係919個，咁大家都唔使擔心唔夠車位用嘅。第三點呢，佢嘅優勢呢就係園林景觀啦。喺博愛路上，佢嘅園林水景係唯一一個有園林水景嘅啫。我哋而家每一步每一眼都係實景嚟嘅。佢嘅樓間距呢就有200米左右嘅環繞式嘅，棟與棟之間呢就唔會有遮擋啦，景觀十分之開揚同埋開闊啦。第四點呢就係佢入則寧靜，出則繁華。喺10分鐘左右呢，我哋可以去到 Coco City 啦、富日城啦，仲有利和商圈啦。7分鐘呢就可以去到博覽中心，坐車返香港嘅，所以交通啊、出入啊都十分之方便。咁我哋喺位於博愛路上，而係十分之安靜，唔可以睇到隔籬嘅園林同呢度嘅園林，同埋博愛路亦都唔會受到博愛路上嘅噪音而影響嘅。最後一點呢，佢就係澳門賀田開發商嚟開發嘅，佢係零貸款、零抵押、全資開發，令到你購房呢十分之安心同埋放心嘅。實力係最勁，交樓係最快，即買就可以收樓啦。咁物業呢就係雅居樂物業，每平方呢係要收3蚊嘅物業管理費。大家可以睇到，而家啲物業全部都乾乾淨淨嘅。咁我哋而家實地上去睇下樣板房啊！而家入到嚟呢個樓下嘅大堂，全部瓷磚上頂，係咪好高大上呢？我哋而家上去睇下173平嘅戶型啊！電梯出嚟呢就係2梯2伙嘅，咁呢邊呢係一邊，然後對面呢仲有1伙啦。咁我哋而家入嚟睇下173平嘅樣板間，收樓呢到時係無批嘅。而家發展商呢就係展示咗一個裝修嘅狀態嘅啫。客廳呢，咁呢個係一個房嚟嘅，呢個房呢你可以打，可以唔打。
總共咧就係4.9米嘅。如果你唔打，如果你打咗之後咧，就有7.5米啦，就係一個大平層嘅標配。而家發展商將呢個房就打咗出嚟啦，做咗一個大橫廳，呢度放啲酒櫃啊，就可以座談室啦，人哋嚟到傾下偈啊，可以喺坐呢邊嘅。陽台咧就做咗一個封窗嘅效果，哇！呢度好靚啊！先睇下呢個景觀靚唔靚仔先。我哋身處喺4樓望正呢個泳池、呢個水景、呢個園林，係咪好舒服、好正呢？再過嚟睇下呢邊嘅陽台，亦都係封咗窗嘅，咁佢係雙陽台對流嘅。南北對流啦，然之後呢個餐台，發展商係做咗一個6人嘅長條形餐台。如果你話想放圓台咧，呢度咧就有少少問啦，呢個位置。廚房係做咗 U 型嘅廚房，可以放大冰箱，雙門嘅大冰箱。但係如果係170幾方嘅大平層之下咧，呢個廚房咧就顯得有啲細啦。咁你想打通佢係點樣啊？就過嚟呢度，將呢埲牆可以剝咗佢，將個廚房擴大嚟呢邊。而家咧呢度咧就係做咗家政室嘅，咁咧就可以切走呢個呢個水台啦，將呢個廚房擴大過嚟，咁廚房咧就空間咁就會即時出嚟啦。咁我哋再過嚟睇下休息區，呢個係第一個客房。客房咧做咗1.5米嘅床之後咧，仲可以3面落床嘅。呢個咧係飄窗嚟嘅，飄窗咧係唔可以打，因為全部都係用嚟放空調位嘅。呢個係客廁，3進式嘅客廁。3進式嘅客廁，我覺得如果係客廁嘅話，呢個 O 都 OK 嘅，都夠大噶啦。嗱，呢個窗台亦都係唔可以打嘅，只能夠可以用嚟放嘢，或者坐喺度沖涼都幾舒服嘅。到主人房啦，主人房先過嚟呢邊睇睇。主人房放咗一個1.8米嘅床，仲有3面落床嘅，大概咧主人房呢度有20幾個方啦。呢邊咧就做咗一個衣帽間啦，再入嚟睇下嘅主廁。主廁咧雖然係放唔到浴缸，但係呢個位置我覺得已經係夠大啦。呢邊咧仲有一個細個房嘅，呢個咧可以做功能房啦，做書房啦，或者做兒童房嘅闊度都 OK 嘅。咁相對嚟講，對比其他2個房，咁啊肯定係會細少少啦。總嘅嚟講，呢度係4房2廳2廁嘅。我哋有啲街坊咧，佢係只不過係2公婆嚟住嘅，170幾方咧就覺得有啲太大，有啲浪費啦。咁我哋可以再去睇睇88方同89方嘅3房2廳1廁嘅格局啊！
家入到嚟係120平嘅4房2廳2廁嘅，佢係南北對流嘅戶型，咁係雙陽台嘅。窗咧你可以封窗啦。呢個陽台咧有少少窄，我哋而家咧係喺2棟嘅樣板間，咁佢在售咧其實咧就係11棟，11棟咧咁貨量咧亦都唔係好多噶啦，只剩翻咧係18樓嘅啫，仲有6棟嘅景觀咧就比較靚仔嘅，咁但係樓層咧都唔係剩翻好多噶啦，係剩翻14、15、18樓嘅啫。所以如果你要睇嘅情況之下咧，就要揸緊時間啦。嗱，呢個房咧係對通出邊嘅陽台嘅，咁封窗咧都係依然封窗嘅。嗱，主人房呢邊咧，佢咧就係因為呢邊同嗰個房唔可以打通啦，就所以呢邊就只係放咗一個床，就可以三面落床。主廁咧就係喺中間啦。至於衣帽間，佢就係用咗另一個房嘅格局嚟做衣帽間，咁就舒適度就直接拉滿啦。嗱，我哋已經睇咗幾個戶型啦。而家總結下佢嘅價錢，咁9棟嘅樓王咧係170幾方，佢而家嘅售價係240萬左右嘅，咁無批交付，可以任君選擇。240萬咧已經係可以有鳳凰樓層、高樓層啦。咁至於89、88方細面積3房2廳1廁嘅格局咧，而家係10888起嘅啫。90到100萬之間咧就可以上車啦，貸款首付只不過係15萬嘅啫。咁但係已經嘅樓層已經唔多啦，剩翻係16棟嘅14、15同埋18樓嘅。咁仲有一個面積係120平嘅，120平佢嘅總價大概，如果你係11棟嘅咧，就係去到140萬嘅。如果你揀6棟嘅120平咧，佢嘅價格咧要去到160到170萬。點解佢6棟同11棟嘅區分咁大咧？就係因為佢6棟個景觀比11棟咧會靚仔少少。11棟咁佢南北對流雙陽台，有一個位置咧，南嘅陽台嗰邊咧會有少少遮擋，所以呢度嘅景觀價格就相差喺嗰度啦。灣區置業喺中山，中山置業記得揾呢班後生仔，我哋下期見啦。我哋已經睇過幾個，我哋已經睇過三四唔係，我哋已經睇咗幾個戶型啦。而家總結下佢嘅價錢。咁9棟嘅樓王咧係170幾方，佢而家嘅售價係240萬左右嘅。咁無批交付，可以任君選擇。240萬咧已經係可以有鳳凰樓層、高樓層啦。咁至於89、88方細面積3房2廳1廁嘅格局咧，而家係10888起嘅啫。90到100萬之間咧就可以上車啦，貸款首付只不過係15萬嘅啫。咁但係已經嘅樓層已經唔多啦，剩翻係16棟嘅14、15同埋18樓嘅。咁仲有一個面積係120平嘅，120平佢嘅總價大概，如果你係11棟嘅咧，就係去到140萬嘅。如果你揀6棟嘅120平咧，佢嘅價格咧要去到160到170萬。
點解佢6棟同11棟嘅區分咁大呢？就係因為佢6棟個景觀比11棟咧會靚仔少少。11棟咁佢南北對流雙陽台有一個位置咧，南嘅陽台嗰邊咧會有少少遮擋，所以呢度嘅景觀價格就相差喺嗰度啦。灣區置業喺中山，中山置業記得揾呢班後生仔，我哋下期見啦！